경의하는 김정은 동지 우리의 거전정로자特別新聞報導，今日喺香港出現咗一個自稱係300線嘅資訊娛樂雜誌式嘅節目，由新義州講到濟州，由青瓦台講到錦繡山，由金正恩講到少女時代，由三星講到勞動新聞，由泡菜講到核彈，由阿里郎講到逆權大狀。新聞報導完畢。300線現在開始。 그런데 장군님께서 이렇게 홈런에 계실 줄 정말 꿈에도 생각을 못했지. 想聽真說話嘅唔好走開啊！大家好，我係古明華。大家知我係做咩㗎啦？冇錯，我係做戲嘅。近排我都唔少劇出嘅。不過大家要留意嘅並唔係我做戲，就係嚟緊一個234嘅電台，將會介紹好多戲劇啦，大家中意聽嘅嘢啦。唔好走開啊！記住，你聽緊嘅係234 Channel， 我係古明華。點解我後邊有咁多聲？咪就因為我做戲嘅咯，嗰啲聲全部都係我扮嘅。大家如果想知道我做戲做成點，不妨聽234。你聽緊嘅234 Channel。以下內容純屬嘉賓主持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事。楊志龍高級督察，你隸屬香港重案組第1組，係咪？係。你嘅手下朱華標毆打第2隊高級督察關宇成，有咩意見？打人梗係唔啱啦！唉，佢好多嘢嘅 O 記，件大單嘢有佢份嘅。今年年頭，豐盛珠寶劫案，追2名匪徒將3條街交9車連環相撞，捉到人，但係自己住醫院住咗半個月。恒星銀行劫案，攞同事件避彈衣衝入現場，打低咗3名匪徒。最近嗰次又銅鑼灣咁奮鬥，檢獲20公斤海洛因，有為佢第一個衝入現場。我成日同阿彪講，我話彪，以你咁嘅性格喺 O 記度做嘢，遲早會出事。為咩啫？嚇、啊？夾佢走。電影冰箱。喂，大家好啊！歡迎翻去第3節嘅電影冰箱，我哋繼續講下呢套日本最長的一天。喂，有樣嘢我真係想問兩位嘉賓嘅，因為即係配樂嘅嘢我真係唔識嘅。咁但係咧，唔係我講我先，呢個唔係第3節，我驚啲聽眾咧喺度揾第3節，呢個唔係第3節，應該係第2節。第2節嚟。哦，咁噶，係第3段。第3段。喂，因為真係配樂嘅嘢，我真係佢識我唔識佢嘅。呢日本電影嘅配樂，我覺得佢好似好激昂嘅嘢嘅，例如我睇山本56啊嗰啲都冇，但係呢套片嘅配樂，你哋覺得點呢？我覺得佢配樂係冇去煽情，同埋呢係用得好孤寒。咁你見到佢盡量係用環境聲，而真係有需要而佢配樂係輔助你，佢唔係用音樂去感染你。冇錯。嗱，你相對性喺《永遠的零》同埋《山本56》嘅話咧，譬如《永遠的零》呢，佢用配樂用到好聰明，佢就即係差唔多嗰個位就用個音樂帶翻你去從前嗰個世界，係啦。咁而喺山本嘅時候呢，即係有啲煽情嘅位呢，佢係如果你用翻當日1943年嗰個世界去望啦，嗰件事又唔會咁美麗。係啊，同埋就係睇翻嗰個劇本嗰個結構咯。即係如果根據而家呢個最後日本最長的一天呢，即係呢個劇本個結構呢，即係如果你用太多嘅配樂嘅話咧，你就會嘈冤巴閉。因為佢對白太密集啦，太密入，同埋佢嗰個事件，佢係盡量係俾你望翻1945年嗰個時鐘，件事係搞緊乜嘢嘢嘅。咁所以嗱，佢唯一一個呢，聰明嘅配樂呢，就係擺咗隻1939年嗰隻英國嘅2戰嘅 We Will Meet Again。如果有我可以 play 一 play 出嚟。呢個係信息嚟嘅。嗱，呢個其實就係一樣嘢。咁就嗰個係比較上係佢做得好含蓄，但係加咗落去嘅位。我就覺得係好 technical 嘅考慮嚟嘅。係啦，因為嗱，你睇到頭 shot 啊，阿東條英機一懟個頭落鏡頭前，慢鏡，佢有少少 ambience 嘅音樂，即係唔似係冇 melody 嘅，就係有啲聲效，一衝出嚟行到一半，突一聲即刻翻現實，即係佢其實嗰個 message 咧，即係我呢個效果係比較少有啲嘅，即係佢原本
鋪排就係一個慢鏡行出嚟，跟住咧就想話俾你聽佢幾有氣勢、幾有霸氣，各樣想講啲嘢嘅，但係就首相一嚟到即刻空晒變翻晒現實，即係佢呢個咧就係佢連一個玩嘢嘅 shot 咧都要喺一半嗰度 cut 咗去。其實套戲係好緊湊，同埋佢盡量俾個預感你，等你觀眾覺得我呢套唔係嗰啲戲嚟嘅喎。冇錯，你講啦，冇錯係呢個係啦。即係通常呢種手法咧，我哋嘅就叫做一種即係類似嘅，即係布萊希特嘅一種突然間抽離。即係首先咧，佢好似呃你入去睇一個英雄戲咁樣，即係大家入咗哇戰爭片，頭梳佢頭梳勁，咁樣兩嚿嘢開門，哇！因為你大家即係入場睇嘅時候，哇！依戰爭片我入去喎，即係慣性洗晒腦咁多百年係咪係咁？但係去到你就係去入嘅時候，佢嗰嘢咧就打斷你，醒啦！其實咧就令到你自動呢個人咧就係咁嘅。通常你催情緊嘅時候，你就乜叉都唔理㗎啦。到你突然間抽出嚟嘅時候咧，你就會開始反思啦，即係會跳出嚟比較理性啲去角度去。即係而家導演係話俾你聽，你需要理性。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hint 嚟嘅。佢自從嗰個 shot 之後，全部都係咁嘅，全部都係平鋪直敍，全部都係靠啲內容、靠啲對白，同埋嗰啲人嘅個性嚟將個古仔一次過講俾你聽啫嘛。即係就算你聽話嗰個配樂嗰度，佢都唔係一個配樂嘅身份嚟嘅，佢係一個信息話俾你聽。鬥一鬥喺後邊，鬥一鬥咁啱佢播緊隻歌，即係咁樣。係，即係所以我覺得呢套如果講配樂咧。就如果接到呢個 job 嗰度有 OK 嘅，好做，好舒服。但係諗得好辛苦，係啦，落唔落好咧？唔係，我冇咁咪好似冇貨交。其實落多係容易過落少，而落到咁少又咁準咧，係真係高手嘢，即係等你作文一樣。咁當然係呢啲就係成個 production team 要傾啊，即係可能佢做咗好多，但係導演好緊密嘅嘢嚟嘅。你見佢成個混音都做得好好啊，係啊，即係譬如佢某啲場位係用腳步聲啊，你有記得有一場啊喺嗰個防空洞下邊開會啊，阿山崎魯咪行過去嘅，跟住扮懵聽唔到啊，又即係試下佢喂，你咪諗清楚㗎，你咪諗清楚啊！嗱，我唔走，你又諗清楚先，你冇噏得唱噏。即係呢啲咪就係話嗰啲好失途嘅手法。係啊，咁跟住阿易所講師，即係阿南維幾就用翻同埋一個腳步，佢永遠都係跟佢嘅，一步一步。左腳先，右腳先，左腳先，有戲㗎。嗰度真係一流，嗰度真係一流。好似嗰陣時，我睇完同我探長睇完嘅時候，即係探長喺度講啦，即係叛變有一場就係即係殺人嗰把刀拉出嚟嗰啲血啡嘅，啡嘅吱吱聲嘅啡到，即係佢嗰啲係好細嘅做得，因為咧即係如果你真正嘅，佢滴血嗰度都聽到㗎，係啊，佢唔係飆緊血嘅，掹翻出嚟嗰下咧，掹翻把刀嗰度，即係其實我幾核突㗎，我第一次睇覺得幾核突。喂，但係呢度剖腹滴血嗰度有，係啊，喂，你佢連滴血剖腹嗰啲都啲配樂都係你唔覺得有音效嗰啲音效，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度係好刻意地咧係唔用音樂嚟講古仔嘅。如果講起呢啲有一幕，我印象都幾深嘅，係邊幕咧？就係佢哋開完會啦，嗰個山崎魯就坐喺個，我諗係佢哋開會嗰間 house 嗰個大廳嗰度啦。個配樂有咩晾住咧？係啲鐘聲嚟嘅。跟住咧個軍部大臣阿南就走去問佢：喂，其實可唔可以過兩日先表決啊？即係可能佢有啲嘢係想等緊嘅。跟住咧嗰個山崎魯就話：喂，真係唔得啊！佢成場都有㗎嗰個鐘聲，一開始第一場即係啱入嗰間房已經開始有個零零舍得嗰場有個古老大鐘嘅聲。佢就係想就係用個聲效嚟做一個 effect， 就係喂逼到好近，仲唔表決，即係令到觀眾咧有個心情咧覺得讓即係個時間個重要性。同埋佢成日都交錯一啲嗰個空襲嘅警報聲，係即係其實嗰件事好 imminent 嘅，係即係喺度喂你仲講，所以成套戲其實佢其實冇停過嘅，好緊張，甚至乎有啲場口咧，佢對白未講完就 cut 第二個 shot。你有冇留意啊？係，即係嗰啲，即係唔會講到好白咁咧。嗱咧即係咁咧，咁即係。所以咧，令我諗到一個地方咧，即係好多人都要求日本人，哇！你道歉就道歉啦，咁多嘢講，又無端又兜個框，又死都唔肯講道歉，對唔住嗰兩句。Even 有一日佢講對唔住咁啊點樣？喂，你又未跪地，又冇懺悔到，又未拗爆個頭，即係因為我哋就係中國人，就係生活喺夜總會噶嘛。即係我要嗰個女做啲咩，你就要做。你已經服侍得好噶啦，但係唔夠。但係最慘呢種夜總會文化都係由日本帶過嚟嘅。唔到日式夜總會又未必一樣嘅。喂，係日
式夜總會㗎，唔係港式嗰啲係日式夜總會。哦，係啊，我就唔知。你唔知？我唔知啦，梗係我邊度寫得係日式夜總會啊？啲窮鬼。不過聽阿探長咁講，你就見到呢啲真係所謂嘅文化差異啊！我哋頭先道歉嗰個例子嚟講，嗱，其實啲人成日話本仔冇道歉，嗱，公道啲講，有冇誠意一件事，其實佢道過好撚多次㗎啦，已經。佢又兜好多個彎嚟道。唔係賠埋錢㗎啦，借錢俾你啫嘛。其實佢每年都俾咗好多億中國。嗰個好似係免息貸款一啲類似咁嘅嘢啦，咁就7幾年先多啊！係，你知田中國榮年代嘅時候，不停咁樣貸款俾佢噶，所以嗰時咪冇反日咯，咪就係咯，即係反日係咩一回事咯？係一盤生意，係一盤生意，即係到人哋都賠到自己都冇錢啦，哇！你又走去追殺，喂，呢啲係咩社會？唔係咩國體啊？呢啲真係。而你見大部分中國人佢哋針對係邊種咧？就係話，喂，你冇指名道姓向我道歉喎。嗱，因為咧日本仔道歉係點樣咧？佢話我向所有慰安婦即係深表歉意，咁啲中國人可能就會覺得，喂，你冇特別指明對中國人嘅慰安婦對佢就係咁啊！安倍早排個談，即係嗰個講話咧，佢不單止對慰安婦，即係所有受害嘅女性失去尊嚴，贏晒佢講呢句。係啦，即係其實咁樣老實講，如果你真係即係譬如你以前我細個讀非洲學校啊嘛，俾你踩咗人哋個地盤，嗰度有都逼你講啲嘢㗎。咁你唔可以鬧牛丸咯咁樣嘅，即係一樣嘅。對唔住咯，係啊，講咯你死啊！係啦，即係而家中國人就係嫌日本人成日咩都囉咯，即係佢冇認真唔囉咁樣去道歉咯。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就冇噶啦。就算有一日佢真係道歉，佢係要求佢切腹嘅啫嘛。原因就係唔鋸。你死幾多人，我死幾多人係嘛？係。不過呢套片我諗。我反而好奇嗰啲憤青對呢套片點樣，因為我就好少睇網上流。憤青需要你啦，我諗呢套好似冇永遠都零咁癲喎。原因就係啲維穩費可能射唔到呢度啊嘛。唔係呢套嗱咁樣講，有一本書咧，第一本嘅中文譯本係重慶出版社嘅。咁我諗呢個佢調翻轉講，佢係一個歷史啫。即係件事都係咁，大家都知㗎啦。即係只不過你問題拍嘅時候，你會唔會放大咗件事，或者英雄化咗裏邊嘅嘢？咁而喺嗰一輯嘅歷史裏邊，嗰件事已經係咁啦，你有咩講啫？我第一次咪就係同你討論過咯。啱我嗰日同你睇過嗰個咩 version 啊，叫做即係試喺阿 Wilson 嗰度。試片室試片室係咁咧，佢都亦都有啲朋友一齊去睇噶嘛。咁有個斯文人第一句就話：我都係覺得呢度係冇真正咁反省到歷史。咁我同佢，我同阿 Ray，你係冇眼考乜拍戲要反省埋歷史咁沉重嘅咩？同埋佢嗰個戲係其實都講咗俾你知㗎啦。即係我哋係唔想再打仗，你唔係叫我哋仔女打仗，我哋孫人唔打仗。其實同埋亦都講咗某程度上咧，佢嗰個運作文化咧係唔適宜擁有軍隊。嗱，因為你嗰件事打到埋你啦，你仲喺度講咩？個鐘喺度行緊，嗱個鐘喺度響緊，警報聲響緊，你仲喺度講，你決定唔到一啲，即係要冇一啲 judgment，你攞唔到一個好準嘅 decision， 行咁去做。咁你話要揾個最高提要游說佢哋，要揾阿生意奴出嚟，喂，同嗰6個大佬講數，仲喺度講，即係你講緊呢樣嘢啦，講咩啫？你呢個停走簽完。咁你跟住佢仲喺個過程裏邊咧，每個人咧就負責自己嗰兜嘢。譬如 subject to 嗰度玩咗幾浸，因為 subject to 嗰個字，哇講咗幾耐，就係因為 subject to 先食咗2粒原子彈。如果唔係就唔使食嗰2粒原子彈，又唔使捱多次東京大空襲。咁你其實成件事就係佢講咗，我哋有啲咁嘅文化其實，即係你呢個你話係咪過分去解讀，其實唔係，或者佢講俾你知，佢哋就係咁啊，佢哋就係咁，你就係咁樣吟咗幾個月。不過某程度咧，即係我覺得你即係譬如有啲人話美化翻佢個戰爭嘅罪行啦，即係話哇佢哋都唔想嘅，喂真係我唔想嘅喎，真係你死晒全家啫嘛。咪就係佢就睇住自己嗰個位咯，係咪睇住成個局啊嘛？但係冇人睇住成個局，基本上其實呢個我都覺嘅。但係你設身處地咧，其實當你係施虐者嘅時候，個個都係咁諗。如果唔係你就唔會施虐啦，係咪？唔係啊，但係你譬如你望條直數計，你都計到有咁細國家點解行到咁遠去打咁多嘢？你石油俾美國鏈住，啲鋼鐵俾美國鏈住，咁你點可能行咁遠去打？唔係你睇翻山本56，你就知㗎。係啦，咁但係你基本上啲友係唔清醒㗎嘛。其實山本56係有交代到咧，個傳媒點樣捽佢哋咧。
個民間點樣捉佢哋咧？甚至乎一間酒鋪度，連個舞女都講佢話打仗係咪真係會發達咧？會係好興旺咧？咁跟住嗰班做生意嗰班就話：哇！上次打仗我唔知幾好生意。係啦，哇！唔知幾好玩，哇！因為我哋幾威咁樣，即係咁樣。即係其實即係成個民間係有啲。其實呢個現象係咁嗱，呢個錯誤資訊係咪真嘅咧？我好相信係真嘅，因為佢學美國佬嘅啫。因為美國佬一向都係咁樣發達嘅。咁佢哋有咁嘅經驗，知道人哋咁樣，同埋佢有甜頭噶嘛。蘇聯都俾佢打，即係當年嘅俄羅斯都俾佢打敗咗。咁變咗即係合情合理嘅，即係我冇話啱同錯。咁我覺得即係成套戲，如果有一個嗰啲憤青或者民族大義嘅睇法咧，咁你頭先大早講嗰樣嘢咧，我覺得又好正常嘅，即係鬼叫你弱咩係咪先？弱嘅人就自然會好 care 人哋強嗰啲人點樣恰過你，你成世都瞓喺度做人咧，永遠可以鬧人，永遠的屌真係，永遠的屌，永遠的屌。不過我諗呢套戲都多少滿足到嗰啲所謂憤青，因為最少人哋真係有切腹嘅最後。唔夠多啫係嘛？唔係冇影正面就嫌。我諗嗰啲就即係影正面就 X 級片㗎咯喎。其實佢都好聰明㗎，即係佢用譬如呢個柯南係嘛？阿南維基佢切腹呢個位嚟講，即係其實佢都係冇好 open 嘅，但係佢有個 point 就係見，即係大家可以有一個角度去睇就，其實佢嘅切腹其實都係一個可能係一個自私嘅行為嚟。係啦，即係呢個係睇唔到嘅我哋。幾時你被都喂大佬，佢唔切腹嘅，佢就要咩？佢都收唔到手。萬一班人即係叛亂成功嘅，係咪先？係啊，佢揦嘢。因為佢邊邊都討好唔到。係啊，嗱，即係幾耐下邊600萬人，我點吹雞啊？係啊，唔係幾耐先輪到東條英機啊？係咯，因為以佢哋日本嗰個切腹嗰個文化嚟講，喂，起碼依單嘢我認先啦，大佬。係，即係認咗平息咗一件事嘅。你唔好理切腹呢樣嘢啱唔啱？即係佢講到一個精神咧，就係犧牲咗我咧，即係能夠解決到咧，即係已經係我最體面嘅做法嚟㗎啦。即係保住自己個國體，自己嘅體，自己嘅體先。係，反而唔係喎，我覺得即係用一個臣子對皇帝嚟講，佢真係做晒可以做嘅嘢㗎咯喎。即係下邊班人又失控嘅。咁佢又撳得住，佢又簽咗約喎。咁臨尾我自殺，我食晒佢。咪就係話咯，佢態度係咁樣。咪就係呢個態度咯。係其實 OK 嘅。如果佢唔切腹，佢千夫所指。佢唔切腹，咪就係軍事法庭咯。佢唔切腹，咪2號戰犯。你諗下，佢當年40幾歲啫嘛，即係嗰個時候。你諗下，佢如果長命啲80歲，佢幾多年做戰霸啊，大佬。所以咧呢套戲未做之前咧，Ray 咧就介紹我睇埋其他嗰2套。係《永遠的零同356》。即係其實原來咧真係必須要睇埋，因為其實互相補完算唔算係即係呢個即係呢個三部曲咧，嗱應該咁樣講。嗱，《永遠的零》咧，俾一個好容易嘅環境裏邊咧，就知道1941或1939去到1945嘅及戰後嘅嘢。同埋《永遠的零》係劇嚟㗎嘛。係啦，咁你有一個叫做涵蓋咗咧，裏邊有啲咩大事件先。咁跟住咧，你去到好技術嘅層面或者歷史性準確嘅層面嘅話咧，你去到356。但係356講1943啫，跟住咁啊跳咗1945啦嘛。咁但係你會知道佢開戰之前開緊戰，同埋究竟有啲咩大事故，當年佢哋嗰個譬如糧餉啊、軍備啊，同埋有冇得計數，有冇得打，同埋點解佢啲人會咁嘅心態咧？即係包括日本傳媒嘅過分嘅放大啊！即係譬如佢話佢訪問阿山本嘅時候，喂，你贏咗啊邊度？你有咩諗法啊？咁啊山本就即係佢唔係答翻佢哋期望嘅答案，因為佢哋期望咧山本就話我哋一路係咁贏落去啊，乜啦，超英趕美啊！諸如此類咁樣咁啊變咗咧，你可以解釋到知道大概嗰陣時日本民間嘅人係有啲乜嘢唔同嘅方向想法，咁然之後去到呢度咧，你就會吸收得快啲啦。咁你又唔需要考慮前邊我唔知佢講乜，邊個叫東條英機，嗰條友係做乜，咁或者係點解會有件咁嘅事，點解會有原子彈突然間嚟啊？咁即係你唔需要話睇好多書先至去可以令到你睇得入。咁但係有啲人又話咯，呢啲日本仔單方面講嘅啫，你神美化㗎啦。咁你呢啲喂，咁呢啲咧我話咧，唔係，咁呢個另外一個討論嘅。係啊，另外即係我想開另外一個。唔係咁，同埋呢啲其實大家都有嗰啲咁嘅咩電話，咪撳啲咩就上去啲咩嗰度查查。呢個問題就係咧，即係嗱，我哋點解我哋咁多同胞咁仇日咧？點解我哋資訊嚟自咩嘅咧？百度，我哋點唔係即係我哋自細嘅。即係我哋點樣知道會有呢啲日本點樣日本仔咁衰啊？同長輩
聽聞啦，係咪？咁咧嗱，講長輩咧，講我爸爸仲健在，佢就係國民黨嘅軍嚟嘅。即係我覺得佢比我哋坐喺度更加有經歷啊！對日本仔，佢話咧，即係佢個軍區去打仗咧，佢哋全部都冇好好嘅訓練，同埋得啲東歐嗰啲架撐啊，啲捷克用嘅槍啊，我查翻互聯網查唔到啊，即係嗰啲型號。咁咧佢話咧，佢打仗嘅時候，日本仔佢有時正面交鋒，唔係專登約咗喺度隻抽啊，係喺個叢林嗰度撞到，即係聽到啲有人講日文就向嗰邊射，大家匿埋一個石面啊，即係大家都係咁好驚。打仗有一回咁恐怖嘅事。咁咧後來打完日本，跟住咧內戰咯。咁我老豆話其實左仔仲恐怖過日本仔，因為左仔會滲入你嘅家庭，會分化你。我阿媽嗰邊嘅長輩全部都係俾共產黨害死。我阿爸就係即係再之前啦，當然就打完仗係逃兵嚟，因為佢唔想打啦。咁逃咗之後咧，跟住就嚟咗香港。咁啊嚟到香港咧，有時我細個睇蒙面超人。咁咧，我好多同我屋企都唔準睇嘅，因為日本仔嘅影子太大，即係好細個好多憤青。但我爸咧就淨係讚日本嗰啲好咩叻喎，咁都拍到喎。咁但係點解我老豆係真係同日本人打過仗，佢都冇完全冇接觸過日本嗰個主義嘅人咁憤怒咧？咁呢個值得你反思嘅喎，真係。佢絕對應該反思，係。咁同埋我姨媽咧，我中學嘅時候去佢屋企食晏咁，因為翻全日學校附近。佢咧原來佢就係俾日本人徵用佢屋企，因為我以前我阿公係有錢人嚟㗎嘛。咁咧佢不單止即係佢講嗰一面咧，日本人並唔係平時成日聽到嗰啲嗰啲好殘酷啊，又係一個傻佬咁啊，即係唔係都冚你幾巴啊，係唔係都㧬你落火坑啊，即係唔係咁嘅人嚟嘅。咁我都覺得呢個可能係個別事件，但係其實任何一個樣嘢，任何有正有邪，嗰啲都唔係全部都係呢啲人嚟㗎嘛。但係我哋唯一接收到嘅資訊咧，喺媒體裏面咧，日本佬全部都傻嘅，食咗藥咁嘅，全部拱人落到坑度啊，掟高個頭，斬啊插啊，即係南京大屠殺講到而家，即係呢個我從來都冇諗過呢啲啊，但係日本人又拍到呢啲嘢出嚟喎，即係日本人佢有啲軍人係好瘋狂，有啲軍人咧。就係就住嘅，喂，咁呢個先係人性啊嘛！但係點解我哋由細到大嘅資訊全部都係咁樣覺得個戰爭係你唔夠全面啊嘛，同埋你描寫啲故事都係，一陣間轉頭翻嚟再講。OK。點解營運夢工場嘅主持同營運夢工場嘅聽眾咁中意幫襯759嘅咧？有 VIP 卡咯，老細靚仔咯，就腳。我中意嗰隻咧粟米片，我中意鮑魚，我中意嗰啲日本大包米同埋嗰啲日本長毛蟹。Pellegrino， 芝士，嗰啲日本牛魚，成條嗰啲咁嘅黑毛腿咯。買糖氹女咯，我最重要係。次都係氹女，梗係買朱古力啦，零食咯，唔係買一大袋零食咁氹啲女咯。因為你有折係平好多噶，有折平好多，平好多噶。我上次咧80-90蚊咧，但係最後都係收60蚊嘅。服務態度咧，起碼比我哋好先啦。最重要係咩？唔講粗口咯。我屋企樓下有2間，我喺樓下咯，就腳。作為旺角之友已經有2間啦。有啲係賣化妝品嘅喎，係咪？有賣化妝品，我幫襯過。咁你靚啲啊嘛？我嗰日係着黑衫紅鞋，咁鬆弛唔係鬆弛紅 ，sorry， 紅本紅。係啊，紅本紅膠布。咁我咪見到黑衫紅鞋，咁我買紅本紅膠布襯翻咯。唔係要759，有好多後生仔去都。咩啊？759就已經係潮流靚仔必去嘅地方，唔通你營軍必去759？我係菜子，而家呢，你哋聽緊嘅係234，我係一撇靚屎同埋一條毛毛蟲，歡迎你哋收睇。
我由細到大都覺得自己得。電影冰箱。即係頭先你話，即係嗰啲個別事件，即係真係㗎。而家你好多時候尤其是我香港啊，或者國內嘅戰爭片啊，就提供唔到好多呢啲咁嘅角度出嚟咯。因為你提供呢啲角度出嚟咧，可能就會一係就唔俾你出啊，又或者某種原因就唔知啊。係某啲國家啫。係咯。日本都應該準出㗎，就算你拍啲反軍國主義嘅片。即係譬如我聽一個朋友嘅西安。即係西安嗰邊，佢哋喺嗰個時期就係應該喺香港嚟講都差唔多都係3008個月嗰個時間。其實佢哋有一家人呢，佢其實就救咗一個日本嘅逃兵嘅。即係好似係完咗3008個月，跟住抗戰勝利咗啦。咁其實佢哋救咗一個逃兵，因為嗰個逃兵係唔想打仗，即係嗰個好後生仔嚟嘅啫。咁其實佢哋將佢運咗喺佢哋鋪頭嘅地牢嗰度。點解運咗喺度呢？因為其實覺得個後生仔冇嘢，直頭幫佢哋打理養雞啊、種菜啊各樣。咁因為嗰陣時外邊嗰個情緒，你出一個日本仔呢，你邊個都可以死梗打死，就冇人理嘅。即係喺人道主義嚟講，我個 friend 呢，佢哋呢就收留咗佢，即係覺得何必呢？即係咁樣。即係去到某一個時期咧，先至慢慢放佢送翻去日本。後來咧就係佢哋喺日本發跡咗啦，即係個日本人，即係被救嘅日本人發跡咗，搞埋大酒店啊，做大生意，跟住過咗佢一路依30年係揾緊我個 friend。30年之後翻嚟報恩，係咪喺珠海度開翻大酒店？本來我 friend 就差唔多嗰啲啦，兜踎嘅。咁啊又搞掂咗啦，又上大岸啦，即係咁樣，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垃圾有啲故事都估唔到。但係中國人喺嗰個時候，佢係收留一個日本人。但係中國人係冇勇氣拍呢啲電影嘅，從來都係啊。即係可能我聽都唔少，但係你一定 sell 唔到。我聽到唔少呢啲故事，但係冇人夠膽即係喺一啲正常渠道會拍啦。即係你投資方都驚俾人打死。你就算講翻呢個事實出嚟咧，表露無遺，個事實真嘅，你都俾人話你意識形態同情佢啊，話你擁抱戰，即係人哋即係演賊作父啊咁樣，都好多呢啲帽子扣落嚟噶嘛。係啊，所以其實你哋再睇翻一啲戲嘅時候，就其實真係嘅，唔好我哋成日都話，我哋舊時學做戲就係睇戲嘅時候唔好帶咁多嘢入去睇，即係譬如好似就算啲算係歷史片啊、戰爭片咁樣，你了解下當其時有啲咩資料嘅啫，即係中立啲入去睇翻件事，到底佢有冇搞到我哋偏頗咗啊？定係佢係提供一個空間俾我哋去作出思考呢？其實咧，咁所以我哋譬如你話我哋喺講翻我哋即係發行嘅時候，已經喺戲院度有晒人物關係圖，俾輔助你輕輕地輔助你，同埋有晒嗰個太平洋戰爭喺 Facebook 嗰度都有㗎咯 ，Facebook 有一 download，戲院可以攞，即係叫鬥一鬥你。1929年啊，1944年，我就咧就成日都睇完啲歷史，我都會唔記得嗰啲人嚟嘅。你揸住咯，嗰啲嘢真係要讚阿 Ray 咧，真係真心交嚟嘅，即係老老實實有幾多人睇一回事，因為太多次，但係咧。我覺得其實你呢套咧史實啦，你可能好多資料揾到啦。但係我覺得《Lord of the Ring》應該整過呢套咯，大佬。我第一次睇，哇！嗰啲有矮人又分幾種，哇！嗰個中途又唔知有幾卡嘢，都睇第3集我先了解。唔係咁，我哋見到一套咁好嘅電影咧，我哋都知道我哋睇嘅時候遇到咩問題。咁我哋睇咁多次都遇到嘅問題嘅話咧，觀眾第一次睇冇可能唔會遇到嗰啲問題嘅。即係譬如我哋第一次睇，全部都人都綠色嘅，睇英文版就全部都叫多咗。咁你都唔知，你都全部都多咗，全部啲人都係綠色嘅，點搞啊咁好啦，我哋做咗中文之後咧，我哋發覺喂唔得，要諗一個方法俾人記得，起碼嗰6個啊。咁6個之後就唔係咁簡單喎，因為佢裏邊每個人咧講嘢都好正㗎。咁啊砌晒成嚿出嚟，咁日本佢亦都整咗，咁我哋就將佢譯搞完之後咧，就整嗰幅咁嘅圖出嚟。同埋有一個對白好正，你記得嗰個佢咪俾人捉咗？
你寫遺書未咁？哇！嗰個我寫咗30次，每次咧我都會令到自己再清醒啲。係啊，呢個真係呢個靚啊！呢個真係正。但係嗰度咧，咪就係咁咯。你不斷翻看歷史，冇錯啦。同埋就係你自己睇啊。睇翻呢啲戰爭嘅拷問場面咧，你真係估佢唔到喎。係，即係問佢喂，嗰個肉碟喺邊啊？係啊，肉盤係個肉盤。佢話即係個肉盤就係日皇錄咗個錄音嘅母帶。跟住調翻轉，我咪問你一樣嘢，即係宣佈皇帝。通常咧都揾水灌佢或者冚佢啊嘛。唔係咩？你問我教做嘢，仲要問埋佢點解？嗰度係咪大學不解先？因為我哋套版印象咧，拷問邊係咁拷問嘅？咁啊問你寫咗幾份遺書？係咯，仲巴㗎。即係我哋印象日本人就巴卡一路咁嚼落去㗎嘛。點知佢係真係有反思。真係反思。喂，同埋有個 shot 都好正㗎，佢咪啱啱錄完嘅時候咧，邊個拎嗰個？哇！呢個嗰度嗱，呢個又講咗個文化出嚟，就係佢哋唔適合做呢件事。喂，你攞，喂唔係你舉安全啲。係邊個安全啲？跟住下，大佬呢只係大鑊嚟㗎嘛。係啊，冇錯啊。邊個遞到過去，或者係喺你手上唔見咗嘅，你都要孭。我諗佢未必係咁諗啊，因為佢覺得受寵若驚，因為皇帝係一件事嚟噶嘛，即係我覺得未必係我哋嘅諗法嘅喎，即係可能性啫。即係我又試下幻想。唔係，但係佢表情話俾你知話嗱，我係陸軍嚟啫，表情話俾你聽都係王嚟㗎啦。海軍安全啲，但係後來就唔明點解最尾有咁安全。佢收翻喺皇宮嘛。哦，係啊。喂，即係所以咧，即係其實呢套戲咧，即係我又建議大家睇翻。即係可以睇2次。我睇2次，但係另外嗱，譬如我頭先想講咧，就係話咧，譬如《永遠的零》咧，即係又岔開啊。《永遠的零》咧，即係佢有一個引導性咧，都係引導完之後咧，令到觀眾咧點解要了解佢阿公點樣死法嘅嗱。講少外圍，你有冇睇《永遠的零》？有，我睇晒。佢就係佢阿公。點解後來咧，佢阿公都係被美化噶嘛？即係用翻嗰個角度啊，佢被美化係唔想殺人，唔俾啲人 pass， 就係因為唔想去送死。咁後來點解佢自己殺咧？因為開頭冇諗到佢點解會做埋敢死隊一部分嘅。但後來咧，佢越刮越深，越了解佢阿公點解會做敢死隊咧，就係說服埋佢，佢都理解阿公做嘅嘢。我覺得呢個一個過程咧，就係俾人喺個電影裏面咧，即係用你自己嘅方法去諗，去理解嗰件事點樣發生，就並唔係咧，好似一啲低層次嘅電影手法咧，係啦，就係咁，即係引導性地引導到你咧，一定覺得個結果係咁。其實喺講《永遠的零》啦，佢入邊個男主角即係佢個孫咧，應該係嗰個。佢入邊有段對話都幾有趣嘅，就係佢同班 friend 食飯，跟住咧。班 friend 問佢：喂，長老咩啊？佢話冇，我查緊我阿公，佢即係之前搞過咩啊嘛。跟住嗰班人第一個反應就係：嗰啲恐怖分子咁上下嘢嚟嘅啫。跟住即係個主角有啲懵嘅喎。喂，其實你知唔知佢做啲咩先？即係一種好似頭先探長講係一種叫做追尋翻個根源嗰種原因咯。例如我睇嗰套 doco 好似係中戰50年嗰陣時拍嘅，佢訪問翻嗰陣時啲神風，即係大家。如果睇得國內嘅片多數大部分日軍都係兇神惡煞啦，個個都係好彪悍嗰啲㗎啦，即係嗰啲全部神風敢死隊，就算美國人嗰時啲美國人都覺得佢哋係傻㗎，即係講到佢哋黐線咁。但係有啲人攞翻佢哋嗰啲字典咧遺物嚟嘅，話見到佢圈咗歸來嗰個字，即係其實佢哋都係唔想死嘅嗰班做神風嘅日軍，佢哋嗰啲遺書基本上 censor 過㗎。你睇翻好多 documentary， 你上去撳 YouTube 你撳得到㗎啦。即係你撳嗰個 Zero Fighter 啊，或者嗰啲 Kamikaze 咧，你會睇到好多。其實嗰啲遺書係 censor 過，即係亦都係導向性寫啊，係咁樣做出嚟。同埋亦都有人話嗰陣時，佢話嗰個人就話佢嗰時係幫嗰啲人即係收拾遺物㗎嘛，話基本上摸嗰啲枕頭都係濕嘅。即係臨出發之前都知道自己賴嘅，因為人性始終都係咁噶嘛。係啊，同埋我覺得就係即係我覺得我哋習慣有咁嘅電視台咧，同埋啲電影係要嗰啲好平鋪直敍同埋好淺白先有人買嘅片商咧，即係令到我哋嘅民族即係其實我冇認自己係中國人一段時間㗎，即係令到呢個中華民族咧，即係越嚟越走向一個深淵咧，就係個主權或者嗰個領導即係當政嘅人講咩，你就要焗住信。而有啲唔信嗰啲人咧，就被排斥。咁排斥到你揾唔到食為止咧，
咁就剩翻嗰啲人咧就係最平庸、最 yes 嗰啲人。咪即係好似永遠的零咁嘅咯喎，係即係叫你死就去死嘅咯。但係啊，唔會問點解喎。但係你諗下中國嘅人口成大幾多倍？咁啊好多即係諗卡下，你一個民族有咁多庸才，你點樣治國咧？請問？你連嗰個軍事參戰嗰張 shirt 都係假嘅，你要點樣計數？點樣炸人哋條拋物線？點樣好基本 ABC 你都係唔識嘅，你就點下面啲軍隊走去炸啦。我聽過個好笑嘅故仔，就韓寒寫嘅。佢話有次睇嗰單新聞，就話解放軍練兵啦，佢哋你知，例如我係個炮手，我會射中目標噶嘛。咁呢，初頭哇，個個都射中，好準確過神槍手，跟住呢。有一年軍演咧就話改咗個 pattern， 以前嗰啲靶咧係直線 constant 一個速度去嘅，不如話今年我哋試下個將軍突然間可能醒起啲嘢啦，不如我哋試下轉下彎或者用個唔 constant 嘅速度去射啊，全部射唔中，跟住個記者就去訪問嗰個即係聲稱係神槍手嘅人就話：哇，啲不規則移動嘅靶真係好難射。不規則點樣？不規則移動嘅靶真係好難射。跟住我心諗呢班去打仗死得啦。就係咯，喂，其實咧而家拍戲咧咪用反應彈嘅，即係張錦程就知啦。片場即係講緊片場反應彈咧，其實係預先叫個軍火流，即係唔知軍火嗰度有一定姓劉喎。即係如果射中嗰地方咧，都要黐晒嘢，跟住咧佢有個 trigger 器咧，就好似木片琴咁樣，咁你即係你他標咁樣，他中邊個爆邊個好 low tech 㗎咋，你唔好以為好勁。咁咧橫掃就仲容易，掃過咧，咁樣。然後反應彈唔係近來電影用嘅喎，然後清朝已經有反應彈。清朝點會有反應彈？你知唔知？佢有拍戲啊？唔係啊，清朝個軍演啊，海軍演啊，係用反應彈嘅。鎮遠定遠。係啊，你知幾恐怖啊？即係點啊？即係。拍人過嚟，佢軍演嘅時候咧，就話俾佢聽自己啲射到幾多，就射去嗰個戰艦。但係原來喺戰艦嗰度裝晒反應彈，仲要自爆啊！而爆死嗰啲人咧係重點栽培嘅留美少年、留美兒童嚟嘅。哎呀！哇！你知唔知呢單嘢恐怖到咧？你其實《走向共和》都有講嘅，但係講得好失圖。係。喂，你有睇一本小説咧？嗰本叫係留美。點解有肯自爆咧？嗰陣時為咗國家咯。國體為咗清朝咯，國體都係，因為當時列強都係即係鬥勁嘅軍備，即係有咗工業革命之後咧，佢係咁樣嚟犧牲嘅，所以嗰套《走向共和》咧嗰個好嘢嚟㗎，嗰個唔記得咩，就係帶班即係提議班細路去美國學嘢，佢有一個 shot 係喊嘅，即係爆完之後大家都走會，哇好盛大啊呢個軍演，但係喺度喊。原因就係知將會佢最錫唔係犧牲咗去酒會啊！去 cocktail 嘅時候，人哋哇你哋個清朝個軍艦幾準喎，射得佢係喊咯。喂呢個咪就係咯，你諗下中國就係咁樣組成，即係佢個文化就係咁樣嘅。附錄咯，要面啊！嗱，犧牲啲人都唔緊要啊，即係人係當係啲咩咧？請問？同埋特別睇呢片咧，或者你有時睇下啲日本拍嘅戰爭片咧，即係。我細個睇嗰陣時候，我又唔明啊，即係我睇大陸多啦，成日講到啲中國嘅軍隊以一敵百，但係我明明記得唔係啊，我睇書好似係俾記錄我都唔敢啦。你有冇睇《少年警訊》啊？又真係明明係應該日本嘅軍隊少過中國嘅軍隊啊，跟住有時連啲抗戰老兵都頂唔順啦。喂，其實咧，當年日本真係好難打，係我哋好多人打佢一個㗎。咁當然亦都唔怪得佢哋啊，日本人啲裝備的確精良過中國軍隊好多啊！但係我爸爸講就都並不是咯，大家都好驚咯。佢就話，即係大家都係亂數嘅，其實，即係其實我爸爸講嘅戰爭就係一件咁恐怖嘅事，即係啲電影根本就渲染，哇好勁，哇好瘋狂。其實你講呢樣嘢，佢咪有一場係兵變嘅，咪衝上去嘅。你見到嗰個拍嘅好真實嘅，唔覺意咁開咗槍，唔覺意就攞埋刀出嚟，唔覺意插咗佢刀。插完之後，我都未諗到自己係咪插咗人一刀，要搣開啲手指攞個刀出嚟。即係其實嗰事就咁樣發生嘅，即係唔係話你預謀喂好準咁嗱。企定喺度我就嚟篤你，唔係一個白咁樣嚟嘅嘢。今時今日咧都有可能嘅，因為大家已經被電影渲染咗啦嘛。你以為即係大家個心理準備，大家好似有咁攬罐汽水上去天台度射咯。即係個英雄主義上你身之後，你有時代入咗 cosplay， 即係有可能嘅。但係當年邊有呢啲電影，邊有遊戲機啫？係啊！你而家啲人 GTA 咁樣殺人都有啦。嗰個記者寫啦，記者佢就揸住個 cam 咁樣第一身咁樣，即係我哋有咗呢種教育啦嘛，就係 GTA 啊、電影啊、英雄主義啊。喂，但係當時二戰真係冇，佢靠啲説話令到
到去上戰場好似好勁咁。係啊，但係當你真係要殺人，真係另外一回事嚟㗎嘛。即係唔係真係淨係為國睇嘅，大佬。即係你即係譬如成套戲咁，我自己唯一嘅就係即係冇辦法嘅。有時我覺得你話冇商業考慮咧，一定有少少嘅。即係其實喺成個包裝上邊，咁你始終都要揾錢拍嘅。冇錯，揾錢拍。同埋你見少壯派嘅兵，其實個個都好挫嘅喎。即係雖然佢哋啲衫都係符碌碌，最佳新人嚟㗎。係啊，即係但係全部都挫。就算有啲好小氣，除咗除頂帽。摸一摸個頭，嗰啲擺明係錯嘅，即係導演都俾位你錯啦，即係嗰啲點樣企啊、轉身啊，即係嗰啲咧。光頭仔幾型啊！係啦，好多都有呢啲咁嘅嘢嘅，即係你唯一俾啲五毛鬧佢咧，我話你聽，我預計都鬧啫。嗰陣時啲蘿蔔頭邊有咁高啊？係嘅，呢個嘢確實嘅，因為而家啲日本演員即係已經過咁多年咧，過到5尺10咁，就冇咁矮㗎啦，即係呢個好難揾到。喂，唔係就係話咯，即係嗱，唔係粉青就未必會。永遠的零嗰啲矮，個個都好矮，你睇到。粉青未必咁講啊，但係我就會覺得係咯，即係因為我唔係好粉嘅啫，即係我覺得你唯一話到佢好煽情，即係好引導性就係做咩打燈打得唔好啊？做咩日皇瞓晏覺嗰度打燈打到好似好精明咁啊？但係出到嚟咩事啊咩事啊咁樣，即係做咩要揾咗咁靚仔嘅演員做日皇啊？即係你唯一就咁樣講咯，即係其他我覺得都恰如其分咯。係啊 ，OK 嘅。唔係咁嚟揾到個90% 相似嘅東條英機都真係。係啊，咁個首相似唔似咧？演得首相都似，喂，但係嗰個首相瘦少少啦，真嗰個嚟。好識得用佢嘅戲咧嚟令到自己加多幾秒。佢真係 powerful 啊！幾秒出鏡嗱，例如喺地底開會等咧，未走去幫即係有一個咪要阿南維幾捉翻去轉頭，係之後佢詐聽唔到嗰度，哇！佢攞咗10秒都唔止啊！即係聽講阿萬梓良成日都做呢啲噶嘛，揾啲位做，揾啲位做，呢個咁。同埋講起嗰段，我會幾欣賞佢嗰種即係尊重制度嗰種心態啊！嗱，咩叫尊重制度呢？因為根據日本嘅憲制，佢哋係君王立憲噶嘛。理論上嗰個天皇係唔應該干涉你個行政噶嘛。所以佢都講到佢哋叫做聖斷啦，即係叫個日皇去裁判翻件事應該點做。最尾即係佢哋因為3對3嘅原因。冇一個定論係啦，所以佢哋都即係好勉為其難去要求呢件事，即係特別係而家喺香港你知㗎啦，邊有規矩嘅啫？即係你見到嗰種，即係係咯，原來佢有個好好嘅規格，係咯，即係最少人哋就算二戰打緊仗都有呢種規格喺度仲存在㗎。有聖斷，剪報未聖斷，但係冇人咁樣去拉翻佢翻嚟，跟住佢一步一步喎，同埋佢講話俾你知，我永遠跟你嘅步伐行，你咁慢我就咁慢，我喺你後邊啊嘛。而家唔會啊，成隻招飛埋嚟，聖斷唔該係咁啊，聖斷。係咯，所以自己睇呢套戲嘅時候，我諗佢最大印象，特別係我諗對華文界嘅觀眾咧，就係佢俾日本軍人嘅另外一邊，我哋睇到咯，或者日本天皇你知，所以唔中意啦。咁已經足以唔中意啦。好似頭先探長講，大部分都恐極惡㗎啦，日本咧嗰個天皇應該晚晚都攬女嘅。一係哨牙，近視好深各樣。其實我覺得呢套戲咧，我睇完之後咧，如果佢拍電視劇咧，咁啊即係佢真係可以拍到喺呢個時代對於一個戰爭嘅一個史詩劇。不過其實可以由譬如現今，譬如你有個 let's say 有個學者或者有個記者去揾翻呢段歷史，咁樣穿翻入去嘅時候，你就可以。但係咁嘅出現嘅問題就係你要有立場。咁啊呢個立場就難搞啦。其實咧拍任何一啲嘢都係一定要有立場。即係正如我頭先話咧，你想打好啲，即係永啲零咁樣，你想打好啲，個立場佢反戰就 O K 㗎啦。大立場冇錯，入面嗰啲每個角色一定會有唔同嘅諗法㗎嘛。即係佢 O K 嘅。唔係，其實呢套戲我都覺得係反戰㗎。即係佢係反戰，佢反戰。但係問題你冇，但係冇人跪喺度，我認錯啫。冇錯，係爭呢啲咯。即係其實如果你中國人咁中意打手槍嘅，你咪投資多一場就同場加映咯，就揾翻本木亞宏嚟，可能佢都制嘅，俾多啲錢，即係拍多場揾食啫。即係應該 opening 就係 Once upon a time there was a little boy 咁樣開始。同埋中國咧咁多 A 貨咧，專登揾條友整容整到
本馬雲咁樣扮日皇跪多一鑊，咁又如何啫？哦，如果你話似本馬雲唔難喎，而家北京國內好多人，甚至乎咧，整個山寨版 making of 咪得咯，跟住嗰啲戲就剁咗，唔使啊！喺戲院個 lobby 嗰度咧，整個假人就係本馬雲跪喺度嘅，係喎，咁咪得咯，跪住張中國地圖。我總之擺嚿嘅嘢喺度，我記得細個，呃咗佢入場先，係咯，喂，係啊，下次你應該係咯，買之前揾戲院啲梳化凳係另外一件事啊，唔關你事。好，第四部曲嘅時候諗呢招，係咯。其實我睇呢套片，好似我哋開始強調咁啦，你睇到日本人嗰種所謂嘅製作認真，即係你有時有啲講啲真係歷史發生嘅故事，你唔認真咧，人哋會覺得你好流，即係又係不停咁舉嘅就係強國嗰啲電影咧。當你連個納粹標誌同埋個即係個佛教標誌都分唔到嘅時候，就算你講我自己幾慘，你幾英勇，人哋都係唔會信你噶嘛。即係我睇呢套片，我感受就係最深喺呢度咯。即係好似頭先阿 Ray 講，你好難揾到個穿崩位喺度。佢哋可能錯誤去信咗個信息，就係叫認真你便輸了啊嘛，咁樣唔想輸就變咗咁。其實日本咧，佢做任何嘢都相當認真嘅，即係我最熟嘅 AV 咧，佢都贏晒嘅嗱，即係唔好講鹹嘢啊，絕對。你講金粉餅，即係將佢成個人油晒金色嘅，其實鐵金剛已經有晒呢啲以前。死個人點啦？係你知唔知而家波多野結衣嗰套啊？佢連牙齒同牙肉都油埋金色嘅，你死未？係咩？你真係冇得同佢玩嘅，佢真係最認真嘅，可以話係。冇啊，講笑啫。唔係你講金牙肉嗰個係真定係真嘅？真嘅，係啊，即係呢個係 off topic， 但係佢哋嗰種認真係，即係任何地方都發揮到咯，意思係。即係我覺得冇所謂嘅，你咪即係你哋中意 feel 嘅嗰啲咪 feel 咯，但 feel 之餘。諗下自己有冇人咁認真，有冇 call 你 feel？ 冇所謂嘅，即係有時我都覺得好可悲嘅，即係你自己嘅民族，你都冇一個好自豪地可以用你自己嘅強勢嚟譴責人哋嘅時候，你咪焗住用情緒咯。咁我覺得我哋嘅民族就係咁樣過。但係慢慢呢啲嘢冇人會聽，冇人會理㗎啦。呢個我有保留，好難講。係啊，我都覺得係。講得多信係嘛？嗰啲係啊，呢啲因為唔係最主要係咁樣先揾到食。係啊，真係世風日下，冇得諗。所以就記住入場買飛睇啦。係咪？可以而家睇會有趣味啲啊！正如頭先我哋講嘅，即係你傾完呢啲嘢之後，觀眾吸收咗啲基本嘅資料啦。我諗佢會睇嘅時候會睇得有趣啲。因為我記得我睇嘅時候咧。就我又冇乜歷史嘅記憶，咁所以入到去就睇字幕咧，哇！我追到我頭都痛，頸都痛，又凍喎個冷氣。提一提觀眾記住咧，係可以喺 Facebook download 嗰個人物關係圖，同埋嗰個終戰嘅時間打底先，或者打底戲院買飛嘅時候攞，係啦，即係一個整體嘅活動嚟，係啊。係啦，咁就好電影係要入場支持嘅，咁多謝晒大家多多支持啦嚇！咁難得攞到咁嘅嘢翻嚟，真係噶！我都係嗰句，我好佩服買片。嗱，應該咁樣講，我哋傾完呢個 round 之後咧，你知道咁好嘅戲，你點可能唔攞？你做電影噶嘛，就咁咯。好啦，咁就啱嘅，多啲好似你啲咁嘅人先得嘅。有啲觀眾，香港太少觀眾入場先得喎，觀眾唔入場，我哋又係頂唔順嘅喎。成日話完都完唔到，喂！我想問下你阿 Ray，日本人去睇套戲多唔多咧？香港嘅日本人，香港日本人咧嗱咁樣講，我哋就真係未正式去行入去戲院逐個人頭數。康山係咪特別多先？嗱，康山多嘅咧係退休人士多。咁因為康山都日本人住。我諗日本人會有嘅，但係我哋冇正式去用日本人個角度去分析。咁但係咧，我哋喺崇光上面咧都即係佢哋幫我哋黐咗海報啦。崇光有間書店啦，佢哋好多日本人想睇。咁呢個就即係出現咗啦，一個題目啦。咁但係你話譬如日本人想唔想望呢個事咧？咁呢個另外一個題目。係啊。其實我覺得完晒成個戲，你應該租個地方，就中國人同日本人大家坐低度傾下偈啫，開個討論會。翻譯嗰個。呢個要好小心去處理，但係呢個我覺得有意義嘅。係有意義嘅，即係唔好揾一啲要睇卡通片嗰啲人嚟，即係識睇嗰啲。唔係，即係我都係衍生咗一樣嘢咧，就係趁香港仲有呢個空間，係可以做得到咯。係中國啱全個口環領土裏面諗都唔使諗，得呢個地方可以。台灣都冇呢度。
唔係啩？台灣都冇啊。台灣都冇，好多人台灣喺我 Facebook 度留言，就係台灣幾時做？台灣都冇人買。我以為台灣會做呢套戲，但係冇，所以即係唯一一個，唔係咁樣講，全亞洲得我一個啫。哦，咁啊，地球其他地方咧，我諗可能有人，譬如我諗德國嗰啲會做嗰啲，但係成個亞洲嗱，喺香港係第一個 territory release 嘅。哦，日本8月8號，我哋8月27。咁所以真係要珍惜啊！即係大家快啲入場，亦都冇得上網睇，哈哈！第一次真係入場支持，因為冇人做翻譯嘛，但覺得太過嗰啲叫咩啊？太過意識不良，亦都冇得鬧本書，因為本書係重慶出版社嘅。OK，咁好啦，啲場數希望遲啲又多翻啲啦。係啊，希望咯，唔係多啲人入場嘅場數會多翻嘅，真係多啲。但係少人入場就冇辦法啦。好，靠大家啦，真係。靠大家。多謝晒咁多位，多謝晒，拜拜。拜拜。